我決定同大正啊，我覺得。係，但係都數唔晒，有啲好大塊嘅呢個放咗喺牆邊嘅。喂，呢個相簿，我想講我未睇過。哇，邊個揀得咁靚啊？呢個唔錯啊！第一次睇啫咩？我未睇過呢本喎。呢本係有個粉絲本身想同我哋簽名，但係最後決定俾我哋留念。唔錯啊！唔錯啊！你着西裝都幾型。一本玉桂狗嘅相簿入邊就，我覺得好有心嘅。前邊咧，借住咗前邊咧就係我同佢各一邊，各自一邊男左女右咁樣嘅。咁之後後邊咧就我哋啲合照啦。好，哇，哇，我哋好多次出活動啲相。係。Hello，思晴，今日考完。喂，點解會有我啲證件相嘅？喂，吓真係噶？唔好意思，呢個係我私人珍藏，邊俾得你睇噶？3M 嘅證件相 Q 啊！係啊，我有好多，我有4張自己私人珍藏。OK，就係咁啦。喂，思晴話佢今日測完驗喎，可唔可以講佢名，跟住祝佢考出好成績0723，佢測完驗咯，點祝佢考出好成績？佢都已經做咗啦，相信係好成績。做完係咯，唔緊要啦，一定好嘅。唔好嘅話，再努力咯。唔係，即係佢要先祝我哋，即係佢考完啦，想加持下佢，俾啲印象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逐件練翻嚟。中意啊，睇咗呢個先啦，不如。喂，好啊。呢個我好。哇，呢個正啊！呢個咧，我貼咗喺屋企嘅呢個。大家見到呢份年報？呢份年報。豬仔貓。呢個係嚟自豬仔包。呢個嚟自豬仔包傳媒廣播有限公司嘅。咁佢就係咩咧？係我啲 fans 整俾我一個我呢一年嘅一個回顧好靚啊！佢哋整得嗱，而家同大家嚟個嗰啲咩開箱。係啦，拆解儀式。哇！好儀式感啊！哇！好靚啊！呢個年噔，好有質感。呢份報紙啊，呢份係我問我啲 fans 攞嘅第3份，因為第1份咧我自己 keep，第2份咧就係我俾咗我媽貼咗喺間房。你媽貼咗喺間房？好正啊貼！跟住之後講咩㗎？應該係總結係嘛？我覺得嗱，首先佢真係整得好靚，首先佢揀張圖揀得唔錯嘅，同埋咧啲文筆好好，文筆非常之好。我讀幾句俾大家聽下。唔好啊，會破壞晒啲文筆嘅感覺。我話晒細個都係朗誦嘅嘅。嚇，你真係㗎？嗯，你知唔知？其實係咩？我係啊，但係今日嗰啲係中文嘅習誦啊朗誦，同埋英文嘅讀誦。係所謂奇蹟，不過是堅持的另一個名字。仲有咧，仲有這份被看見的青睞，與其說是一夜之間的運氣，不如說是他始終如一的堅守，是不慌不忙的累積，更是在迷惘和自我否定，是推倒重來的沉澱。唔可以再錄。DSE 真係五星星呢份嘢，係啊呢份。喂，呢個好型啊！呢個講咗你今年啲 achievement。係啦，首先呢個就係我啲 fans 對我嘅一個嗰啲吹噓啦。係愛啊，哈利。係。跟住之後咧，入邊就有我今年做過嘅嘢啦，啲 MC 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我今年拍過嘅一啲廣告啦，或者一啲出 job 啦。你覺得你今年有冇邊個 job 係特別難忘㗎？今年最難忘一定係頭髮嗰個全爆發係嘛？因為我第一次做代言人，咁我見到地鐵站咁多個自己，好多 friend 都有影咗嚟 send 俾我，同埋我自己真係有用，我係咁用嘅，即係我親身認證係，我覺得都幾有用。我覺得係幫到自己又幫到人，我都推介唔少身邊嘅 friend 用。都真係，我睇住你啲頭髮越嚟越密。係，冇錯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多謝大家。我哋咪下個啦。好。呢個好搞笑。哦，呢個月曆。但冇咗啲小朋友啊，喺你屋企嗰啲小朋友。呢個係新年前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啲 fans 咧，我記得有一次出活動咩咧，好似我第一次收到嗰陣時係結婚節。哦。係啊，跟住嗰時咧有個 fans 就喂，講結婚節我忍唔住，你講住先。好。嗰時咧啱啱臨近農曆新年前，咁佢哋就送咗個26年嘅月曆俾我哋，咁咧入邊仲有個
財神樣嘅 Sophie。呢個係我哋結婚節收到嘅一人一句嘅説話。呢、個你睇下 ，Yes，哇！其實我都冇詳細睇過。係嘛？我喺度擺咗喺屋企，靚。呢個正。好，跟住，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你自己㗎嘛？我唔係啊，唔係喎。哇！呢個正啊，呢個。唔到。哇！呢個正啊，呢個。嗱，呢個交俾你開啊，呢個。係咩？呢個你有冇戴過啊？呢個係你嘅色嚟喎，好似你咪中意灰色多啲藍色？兩隻都係你中意嘅色。係。呢個係 fans 整俾我哋嘅口罩啊 ！GPS 上面佢有咩？佢有我中意嘅玉麗狗，同埋你中意嘅我。係冇錯，一式兩件。仲有隻呢個中間有中間有支茶添嘅。哦，呢件衫係咪我哋嗰個茶几嗰個廣告啊？係。哦，可以，可以，嘻嘻，可以用啊！呢個似係有防 UV 嗰種咯，係咪？夏天可以攞嚟防曬精。好。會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呢個正嘢嚟㗎，你㗎，我哋㗎。咩嚟㗎？呢個？哦。係菲林啊！我哋啲相，成個女神佩戴計劃嗰啲過程啊，好 Q， OK， 都 Q， 我整啊。係。你應該手。呢個仲有個咩嚟？呢個我諗係我估到係應該係咪咁樣，跟住扭翻去。誒，哇！呢個出色喎，呢個。出色啊！哇，係啊。你俾佢哋睇。你快啲同大家介紹啊！我幫你收翻埋呢個。我收完咧。呢個係拆開嚟睇下先，好靚啊！呢個你俾你睇過啊？呢個咪杯墊嚟㗎？係。係咪杯墊啊？係，但都唔捨得用啊！呢啲，呢個係我哋去玩嗰次影嗰張相。呢個唔係個 IG 嚟㗎？係你生日嗰個嚇？呢個係咪個 IG 嚟？係咪整呢份禮物嗰個人嘅 IG？可以多謝佢。多謝你啊！雖然唔知你叫咩名，但我見你將我哋兩個嘅名擺埋一齊。係，跟住佢仲整咗呢個聖誕版超 sweet 嘅聖誕樹。仲有呢個你介紹啊，俾你可以你介紹下呢兩個女仔。喂，呢個你嚟嘅咩？係啊。呢個 AI 嚟㗎嘛？我嚟㗎，但係佢應該係用 AI 先可以咁樣拍埋我哋咯。哦。你俾佢睇。好。呢個係小丸子，同埋小丸子大個咗之後，佢真係好似小丸子細個嘅時候。個頭都係呢個頭，同埋都超凡勁多嘢講喎。好靚，呢個都整得。個人靚唔靚啊？呢個基本都唔使講啦，呢個太陽喺東邊升起，係人都知啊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？哇！呢個我未見過喎，哇！呢個我未見過喎，喂。係咩？我未見過喎，呢個。有啊嘛？呢個好似呢個毛巾嚟㗎。毛巾啊。都幾靚喎呢。係啊，佢哋自己整個好 sweet 啊！呢個好靚。大家俾提議啊，呢個位攞嚟抹咩好咧？呢啲位呢啲位攞嚟抹咩好？你攞嚟抹 pat pat 咯。唔可以咁樣嘅，周邊啦，周邊啦。你個樣個位攞嚟抹 pat pat。呢個咩嚟㗎？點解有隻茅？都唔捨得用，其實因為我哋中意茅台嘛，一對㗎。我記得點解？因為嗰時我生日嗰個 post，嗰時我生日我哋我哋 live 成日都講佢中意茅台。你生日擺一支茅台去到影嘅相。係。好靚啊，都唔捨得用，全部都係放儲存起嚟，唔捨得用。同埋個質料幾襟用喎。係好厚喎，
好有心。好啊，我有次有機會嘅話，我擺落西裝做袋巾。你會露我個樣出嚟係嘛？露你會露呢露我個頭出嚟咯。係我幫你接嗰度先。笑得到。我如果着西裝，我都會露你個頭出嚟。你着西裝呢個好正，因為而家我都覺得有啲熱。好啊。做咩？佢哋講咩啊？我睇下冇人有留言咯，冇人有留言。有啊！佢叫我哋一齊俾心喎。我俾個心好啊。啱啱測完驗，讀你個名，祝佢考好成績，唔係思晴0723哦，佢叫你啊，因為頭先我讀佢唔係喎，我都冇讀啊過咗啦，我過咗啦。哇！原來有咁多 comment，點解佢哋唔彈出嚟嗰啲 comment？要自己碌。今日去邊度食嘢？今日我哋各自食嘅，係，但係做 gym，佢做完 gym 就食健康嘢係嘛？係因為我去完內地之後，日日太好檔魚啦，太好檔魚，每日都有唔同嘅嘢食。錯，所以真係要減。你最中意食咩啊？我最中意食咁多餐，桂花鱔咯，真係嘅。桂花鱔，桂花鱔咯，各種蟲類入邊，你最中意食已經係桂花鱔啦。桂花鱔正嘢嚟㗎。之後多謝，好靚啊！你睇呢啲 graphics 全部都好靚，佢仲有金粉，睇唔到啲金粉添。下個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個冇錯，啲周邊真係好有心思。係啊，超 sweet，同埋好多咧，佢哋自己俾錢跟住整噶。你覺得呢個得唔得意啊？呢個咩嚟㗎？睇下先。哇，得意喎！呢個樣係你嚟㗎，係啊。定係 AI gen 出嚟㗎？哦，我影過一張咁嘅相㗎，但係佢加埋其他嘢。跟住咧睇完我嗰個生日快樂版，仲有你嗰個生日快樂版啊！哇，好型啊！點解你隻眼好似大咗嘅？真係。都話其實我隻眼本身就唔細。係。但係點解我隻眼好似細咗嘅？只不過有陣時水腫，我不嬲都話我其實隻眼唔細。係啦，一定係水。好得意啊！呢個好型喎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男神係有啲型。你識貨嘅算係。咁你都講得出。呢個正我呢個有啲以前 Yes Card feel。係啊，同埋佢呢個係咪落雪咁啊？因為我記得嗰陣時係咪有啲桂花鱔啲翼食唔食得啊？咁你就要睇4月13號是真啲嘅節目。其實我好想同大家分享，不過又唔想透露太多，因為想你哋睇，同埋當時有啲第一身反應咧，你會想睇嘅。咁我唔想咁快穿晒所有嘢，你到時冇驚喜啊嘛。其實我反而好好奇美儀姐佢嘅反應咯。美姐好淡定，其實係咩？冇乜風浪未見過，佢係我偶像。但係今次係最大嘅風浪啦，已經係嘛？係。你哋一齊經歷咗。冇錯，我係佢最大嘅風浪。呢個咧，呢個咦？我見到阿 Manho 係咩？ Manho 入咗嚟喎，文浩，好係咩？ GM 係咪肥咗？呢個係人都知啊！呢單嘢盡緊力減緊啊！真係肥咗，真係肥咗，唔係講笑。肥好睇啲喎。可以大隻啲，但係冇咁肥。塊面堅係肥。點都好睇。放心，大家一齊督促下我，唔該，係多謝大家。呢個咧，你唔同佢哋分享下咩啊？呢個係我哋嗰次睇演唱會啊。Hi Stephy，可唔可以拍 vlog？好啊，可以。有咩題材啊？大家可以講，我哋有咩題材？諗住可能會探下店食下嘢咁樣，因為我哋平時其實食嘢嘅時候咧都好多啲嘅，我兩個，即係我哋一路食嘅時候咧都會係咁去 comment 啲食物啊，或者講自己過去嘅一啲經驗啊經歷。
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可能都會想知，如果大家想知，我哋拍俾大家睇。其實我覺得你好似食嘢嘅時候多嘢講過而家要講嘢嘅時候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唔知啊，好似食飯嗰時多嘢講啲咯。食飯係啊，通常食飯嘅時候阻住人哋食嘢啊嘛，阻住你食嘢，咁我自己食啊嘛。呢個咧，呢個哇，呢個好有回憶㗎，呢個又係嗰次 fans 幫我哋整個應援嘅大銀幕，大銀幕，跟住我哋一齊去咗，跟住打卡，跟住留念，好靚啊嗰個。跟住咧仲有啲咩？哇，仲有好多，呢個咩壓軸啊？哇呢個正呢個壓軸，哇好多嗱，好多都係嗱，我綜合一下先。係嗰個哇神配對計劃嗰個學生錄，你，OK，有冇學生錄？你有冇學生錄？有冇？哎呀，好得意呢個！咪先，呢個要睇 GM 做奇情谷嗰個眼鏡樣啊！好，喂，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啲人都話好型㗎？我記得，我覺得呢個最型，講真，咩呢個真係最型，呢個真係型，係嗰粒星係你幫我加㗎。唔係呢個我嚟咧箍住嗰啲食物嗰啲袋㗎，即係好嗱，咁咧就有一大堆好多嘅唔同嘅襟章，好毛巾我哋介紹咗啦，嘅星星燈，襟章，唔同嘅襟章，好多嘅襟章。直男咧，你同人哋講下嗰啲襟章嗰啲畫面係幾時嘅事，同埋俾啲 comment 啊。佢哋好熟啦，熟過你同我可能。其實係多謝。呢個我自己好中意，呢個好中意㗎。呢個係佢係整做一個戲飛嘅樣，好似嗰啲門票咁咧，跟住係祝我哋聖誕快樂。跟住嗰陣時係咪呢個係咪聖誕節嗰期？係。我哋有個 event 係咪一齊合照？講起呢個咧，其實咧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。嗰時我哋本身去呢個活動嘅，咁之後咧，我哋拍公司嗰個節目嘅時候咧，喺 AIA 就患病咗。咁所以咧，咁但係嗰時候有啲流行波風期，我費事去傳染大家，咁所以就參加唔到呢個活動。咁我上網見過咧，有啲網民就可能懷疑我哋係咪特登唔去，其實唔會，因為呢個都係一個 job。懷疑我哋，我覺得我見到有人話我哋去咗 AIA 玩，咁我哋就冇去呢個 job。咁其實唔會，因為我哋嗰時兩個啫，我哋拍緊公司節目，咁同埋呢個 job 我哋係唔會唔去，大家都知啦，係咪先？有個 job 唔會唔去，我哋係真係唔想傳染俾其他人，所以就放棄咗呢個機會，係啦。同埋因為咁啱我哋拍完 AI，所以係 AI。但我覺得有時 fans 咧最有心係因為咧，佢例如整一個設計啦，佢會仲有埋個包裝，而個包裝都係超級靚咯，啲 detail 啊，嗰啲 barcode 啊，啲襯色啊，跟住成件事係都好似攞得出去賣咁樣咧，真係好癲好靚。呢條問題好笑啊！呢條問題係，Sophie 隻眼做咩咁腫？喂，呢個真係好笑。我隻眼好重咩？其實係啊，你化妝啫嘛。唔係，因為你真係唔記得咩原因？係咩啊？因為咧，我哋臨開 live 10分鐘咧，咁佢就喊咗一大輪。咁點解咧？你自己講下。呢個真係好笑，呢個真係。喊咗幾次係咪？因為我哋睇呢個間諜片咧，嗰兩個兄弟情，兩個兄弟重遇嗰下，我好感動，但係又覺得好無奈佢哋個身世，於是我就忍唔住係咁喊。佢成日都同我睇劇，佢就話你成日會叫我咩假㗎？你哋食飯安慰我定係點啊？假嘅。假嘅啦，唔好咁入戲住，留翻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喂 HY 生日喎，我見到係咪？係啊，HY 型生日，啱啱呢度，苗，生日快樂啊苗！生日快樂！恭喜苗！喂，呢個正啊！呢個真係想特別表揚。呢個係特別表揚 GPS 呢個豬仔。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嚟先？係嗱，呢個咩嚟先？大家有個稱呼嘅，
個咩嚟㗎？有冇人答？好，答中冇獎。冇人答就開估啦。咦？呢只係貓嚟嘅，但係大家有冇留意到有咩特別咧？佢個鼻冇錯，佢有個豬鼻嘅，係啦，冇錯就係豬仔貓。咁呢個咧係咩嚟嘅咧？你交俾你講。因為本身好搞笑呢、個因為本身GM 嗰個 fans club 咧係叫做豬仔包，咁樣咧就係一隻豬啦，咁但係佢會喺個蒸係一粒粒包嚟嘅，咁咧我個 fans club 就叫做蘇菲貓，咁豬仔包咧加貓咧就變咗一個蒸籠嘅豬仔貓啦，好得意啊！嗱、你睇下我幾靚呢啲設計到，真係好靚呢啲設計，黐線！呢個係一塊鏡嚟㗎，好靚。其實咧，我啱啱望到一份，我係覺得我係我自己最深刻嘅一份禮物。我俾你睇下，我喺後邊攞。Hi，Hello Sophie，哇 ，Please say hi，Alicia and Sophie。呢份哇，好正喎！呢份堅正認真，呢份簡直係完全嗰啲咩啊，滿足咗我個歌手夢。係，同埋你可以不斷自戀咁樣一路化妝啊，整頭嘅時候咧都可以播自己嘅。呢個自戀必備，唔係講笑，自戀嘅人必備。嗱，首先咧，佢會有個 CD 機，有個黑膠碟機。咁另外咧，fans 送嘅時候咧，仲送咗喂。點解你一開就係呢隻字嘅？呢個係呢個，唔係。好，咁咧 fans 仲送咗好。你個字係咩啊？ 1 2 3 4 5 6 7，有冇9㗎？7隻黑膠碟俾我哋嘅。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就係當時我哋去唐人館演唱會啦。咁好多 fans 咧就錄低咗我哋嗰時唱 live 嘅歌，咁之後咧就將佢收藏咗入去呢隻黑膠碟入邊。咁每當你自己想重溫翻你自己嘅歌聲，或者逼你啲 friend 嚟你屋企嘅時候聽嘅時候咧，好，你要開機先㗎。點開？呢個有個掣啊。OK。要撳耐啲，撳耐少少。開機個掣撳耐少少。喂，唔好聽我嗰個咯，好尷尬。聽你嗰個啊，你嗰首無賴。哇！呢個真係出色，呢個真係。哇！好聽到，我覺得好特別啊！呢個真係。G 嗰個。G。好啦，大家唔想聽啊！呢個係你個 IG 嚟，咁啊，梗係聽你嗰啲啦。唔好啦。咁啊，跟住我聽你個 IG，梗係聽我嗰啲啦。宣傳咗你。唔係，冇咗碟都有嘅。唔係，佢停咗啦。冇。我都好聽過無賴，想聽無賴啊！仲有咩款啊？哇！呢首正嘅真係，佢仲會一路轉。呢個真係好正啊！我覺得大家，喂，大家係咁叫你唱兌換永遠喎。係兌現永遠，但係兌換嗰啲係第二啲嚟嘅。哦，係啦。喂，其實可以一路播喺側邊。呢個我哋有講㗎。呢個係。我想 play 你嗰首。冇啦，我怕醜啊。你點會怕醜啊？你大家如果想聽嘅話，就邀請我當面唱俾你聽啦。好得意啊！呢個，你睇佢。かわいい。得唔得意啊？你問我一定話得意啊，我自己。好煩啊！跟住係啦。喂，其實你呢個壓口嗰個我都有個喎。冇錯。可以箍住啲薯片啊、麵包嗰啲袋，好正呢個。啊，係啊。咁仲有啲我已經放咗喺我自己屋企嘅一啲fans 送俾我嘅禮物係咩咧？就係我有個成長集，一本書嚟嘅。咁呢本書咧，我已經放咗屋企房啦，咁我就冇拎過。咁另外咧，我啲 fans 仲整咗好多口罩俾我，我每日都仲用緊嘅。我係你嘅001號 fans，所以我有嗰袋嘢啊！你要唔要同 fans 講下？喺呢度，等陣我。
我係001號，所以我都有。嗯，嗱呢個，會，但我都可以聽。嗱喺你咦講呢啲嘢咧，咦 Katie，喺你熄咗機佢啱啱熄咗機。Power off。喺你講呢代咁複雜嘅嘢之前咧，我係咁要俾大家睇啦。咁、個成長集大概係咁樣嘅，跟住會有我哋入行以嚟嘅嗰啲不同作品啦，嗰啲係啦。下次呢個我先再正式咁樣 show 俾大家睇，但係真係好有心，係咦頭先好靚呢個。阿 Katie 問我哋有冇帶過我哋佢送俾我哋嗰頂帽啊？有藍色同埋白色。應該周不時都會影到大咗㗎。有啊，想講我拍節目都有帶，到時你可以喺節目睇翻。同埋我想講佢哋喺度研究究竟佢戴白色靚啲定藍色靚啲，研究咗好多次。耐。救命！我係話冇所謂啦，是但。好，呢個呢個嗱呢個就係嗰時 fans 幫我準備去演唱會嘅時候咧，送俾我 fans 嘅啲禮物包，好靚呢個。我頭先講過啦，嗰個 G 仔嘅布，跟住咧呢個就係今年嘅利是封，馬上發達，恭喜發財。我想講呢個設計好靚，勁。咁呢個咧，其實我覺得兩個咧都唔係淨止馬年用，因為馬上發達嘛，唔一定馬年用，任何年份都馬上發達。其實每一刻都恭喜發可以。財，冇錯。之後呢個正啊，呢個真係正，呢個我每日都用緊嘅呢個。呢隻公仔咧就係我 fans 幫我設計嘅一個 logo 嚟，包叫豬仔包。咁咧，我每日咧洗完手都會攞佢嚟抹。你知唔知最得意係佢個包頭啊？即係佢係頭巾好似嗰啲，唔係啊！佢真係好似人哋嗰啲整餃子啊、整包咁樣咧，佢會連埋一住噶嘛。佢哋有做到嗰個 detail 㗎，有個包頭。嗱，跟住呢個又係神級之作。呢個咩嚟咧？呢個係一個環保袋。咁呢個係我啦。呢個咧，我覺得好正啊！呢隻豬仔包你睇下，佢手咧翹住我，跟住匿喺我後邊，好似我啲 fans 咁樣，一路喺我後邊支持住我。我阿媽成日都用呢個，好得意呢個。嗱，後邊咧仲有一個環保袋，超靚呢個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呢個咧，呢個咧，咩嚟㗎？哦，呢個應該得你獨有㗎咋，唔係份份有㗎呢個。係咩？係啊，呢個得你獨有㗎咋。咦係喎，我都冇見過呢份。好靚喎！呢個一個新年招財進寶嘅一個掛飾。冇錯。咪睇完啦，我哋咪應該壓軸 show 呢個最得意嘅呢個嘢。好啊好啊好啊！仲有，哎呀，仲有一個係咩嚟嘅咧？仲有一本咧係我哋嘅一個漫畫集，係係 fans 整嘅，係好得意嘅，我覺得。嗯，係包含咗我哋嘅故事啦，同埋我哋最中意嘅嘢喺入邊，再加佢哋自己創作，呢個我覺得係嘔心瀝血之作嚟嘅。我交俾你啦。哎呀，交俾我，你睇下，呢個第一句講。歡迎嚟到蠟筆小新同埋玉桂狗嘅童話故事。咁因為我好中意玉桂狗啦，大家都知，跟住大家都知 GM 好中意蠟筆小新啦，同埋蠟筆小新有少少似佢噶，即係好多古靈精怪嘅 ideas，同埋係有少少似皮鞋嗰陣時，咁所以好 cute 啦。咁跟住就係我哋嘅故事係點樣咧？係呢個哦。呢個女神配對計劃嘅時候，我着嗰件恤衫，跟住佢着翻紅色衫啊嘛，幫我攬頸鏈。嗰個係咪愛心咩頸鏈啊？同埋愛心頸鏈嚟嘅。係，但係咧，我想講，其實玉桂狗係男仔嚟嘅，唔緊要啦。即係咁講。咁即係你搞基喎。跟住呢個就係三個幾食飯，嗰杯咖啡。跟住
營房露營呢個我哋玩遊戲營個咁溜冰，唔好咁急。呢個咧，呢個係嗰個玩遊戲我哋。有啲咁嘅嘢咩？有啊，營火嗰日咧，我哋贏咗之後咧，我哋咪去玩遊戲，跟住你捉住我嘅手，定我捉住你隻手做嗰啲動作嗰個字。哦，係喎，點？哦，哇！玉貴狗有腳好怪。住咁長咁幼。住校服。嗯，呢個係咩啊？好似查案嗰啲90年代嗰啲查案嗰啲。但係呢個係咩演唱會？哦，因為我呢個位唔係好睇到。呢個咩嚟嘅？哦，呢個大銀幕。哇！佢啲色嗰啲衫係真係襯翻我哋大銀幕着嗰套。呢啲就係日本之旅。唱歌。哼，呢個你攞獎。啊，好 sweet 啊！哼，小生喺下面。跟住咧 ending 係點嘅？ending 係點？跟住咧呢個我覺得都好 sweet 啊！呢個咧就係我覺得係我啲 fans 或者我哋啲 fans 咧就寓意永恆的第一名。好 sweet 啊！係咪都係攞獎嗰日啊？係啊，係啊！但係小貓都有喺隔離支持你啊！係啊，都係着住攞獎嗰套衫。好靚呢個。呢本佢長期係擺咗喺屋企嘅一個顯眼位置度睇嘅。呢個我超中意，呢個係壓軸嘅。大家有冇咩問題啊？我哋今日嘅作品展覽就去到呢一度啦。係啦，今日最主要咧就係想介紹一下，同埋多謝我哋嘅 fans 準備咗咁多禮物俾我。係啊，多謝你哋。咁另外我哋預告下啦，遲啲我哋可能會拍一啲我哋嘅日常 live 俾大家睇下。係啊，大家如果有啲咩意見咧，都可以俾啲意見我哋。咁我哋就可以拍下啲 vlog 或者揾啲題材玩下咯。大家覺得食播大家會唔想睇咧？即係可能關於食嘢探店咁樣。梗係好啦 ，Sophie 好識食噶 ，Sophie。L， 哎呀，讀唔到個名添。佢話我哋可唔可以俾個大心佢啊？有咩 comment 啊？好啦，就係咁啦。祝生日快樂，Joey 啊！靚，有冇睇《正義女神》？冇啊，未睇。我睇咗。你睇咗？我睇咗2集。哦，係喎，你嗰時喺內地嗰陣，因為嗰時睇兩。我喺內地拍嘢啊嘛，咁內地拍嘢嘅時候咧，酒店房佢會有個電視設備，咁係有得睇嘅，咁我即刻睇晒2集，咁我覺得係幾好睇嘅。喂，佢有人話想拍我哋一齊煮飯喎。哇，好啊！有喎，其實。喂，同埋想睇呢個。有佢煮飯，我睇佢煮飯咯。大家可以睇咗個集先，係仲有 Maggie 幫你宣傳下梁敏孝。係啊。良家婦女啊。Yes。送咩俾 Auntie？唔話你知，可唔可以講聲 Lammy 喎？係嘛 Lammy 點解我把聲咁沙嘅？係咪咧？會唔會係純粹係好有磁性啊？應該係啦。內地你頭先食緊辣米線係嘛？係咯，應該係呢個原因。嘻嘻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佢話可唔可以講下情侶介紹？呢個大家都唔使多講，大家都明啦，係咪先？太尷尬啦喺度講。太醜啦！多啲 live。哇係喎，拍個兌現永遠嘅 MV 喎。我哋使唔使自己整翻個 AI 啊？係啊，我諗住 AI 拍條片出嚟。係咪嗰啲韓劇嗰啲要跑，跟住棘親，跟住跪落地下，跟住行？佢打個關斗，一個關斗打落嚟。嗰啲係嗰啲印度電影嚟。跑跑下唱歌跳舞嗰啲。
我哋差唔多啦，係咪啊？嗯，咁或者大家問多2條問題啦，我哋睇下答埋呢2條問題，我哋就拜拜。有 friend 之前見到你唔敢上前揾你，應該講緊你。唔會，應該係你。佢好 nice 啊，記住見到佢你揾佢啦。記住係咁揾佢啊，知唔知啊？追星嗎？記住係咁揾佢個全爆發添啊！喂，其實你知唔知？我有人問你知唔知良家婦女幾時播？因為要問 Maggie 喎。喂，問 Maggie 啊，大家 DM Maggie 啊。係啊，DM Maggie ，DM 梁敏孝。like follow 同 subscribe。喂，激嬲對方點氹翻？有人問。呢個可以開一集。係咯，其實可以呢啲題材可以開一集。哇，係喎，上 J Music 唱歌喎。好怕醜啊！好驚啊！好提議喎呢個。好驚啊！其實佢叫你啫嘛。我就成日都周不時想唱噶啦，我只要偷偷俾錢都唔罪啦。成日都逼啲監製俾你唱。我想睇我哋整蠱對方。好啊。同祖藍個節目幾時播9號係咪啊？9號係咪9號咧？好似係9號，係咪9號咧？我哋記得9號係記招。 9號係記招。到時留意就會知幾時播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想睇啲咩片，就記住 text 佢或者 text 我。係啊，DM 我哋，跟住我哋再收集唔同嘅資料之後，可能做啲有關嘅題材。好啦，下次見。拜。